大家好，我係 Nelson 啊，歡迎翻到嚟 Financial Executive Club。咁咧嚟到澳洲咧，我諗買屋係人生嘅一大步啦。咁唔少朋友咧都問啦，點樣可以揀到一個自己最啱自己住嘅物業咧？咁樣嗯，，Ricky 有咩見解？不如你又分享下你嗰時個經歷係點樣？我當初咧其實就一心係諗住買屋嘅，嗯，係啦。咁一個成人家庭啦，咁呢度通常都係4房嘅一個 house 咁樣啦。咁我覺得個空間感係要嘅，同埋我嗯，自己都幾中意花花草草，咁所以就冇諗過 apartment 嚟，已經係。嗯，好，多謝晒 Nelson 分享喎。其實呢個咧都可能係好多香港朋友咧嗰個心聲嚟嘅，因為喺香港咧，我哋住屋應該係好 luxury 嘅，好 deluxe 噶啦。咁啊，應該大部分嘅朋友咧都可能係我哋經驗都喺 apartment 啦，即係公寓啦。所以當我哋咧準備喺澳洲咧落地生根嘅時候咧，最大嘅決定就係買邊度，買咩類型嘅物業。咁所以今日咧同大家分享喺澳洲揀屋咧重要嘅考慮啦。嗯第一個咧就係我嘅三角，呢個三角形。咁邊三角形咧就係地點、交通同埋學校。我相信大部分咧過嚟嘅朋友咧都可能以家庭為主啦。咁所以咧一個好嘅學校咧個樓價就自然穩定㗎啦，需求亦都高。咁如果近火車站、近商場或者醫院呢啲咧，第時個生活方面咧，亦都會第時我轉手亦都有啲保障。嗯。第二個考慮咧就係究竟 house、apartment 定係 townhouse 啊？嗯。嗰時你點樣揀 house、apartment 定 townhouse 咧？嗱，apartment 我覺得早已經篩走咗先啦。咁 嗯，townhouse 其實我太太比較熟悉，佢話 townhouse 個升值潛力咧，就應該冇 house 咁好高嘅。咁我未印證到啦，因為我嗯。始終未買走間屋。咁你有咩見解？其實都差唔多你嘅睇法嘅。嗯咁一般嚟講咧，屋 house 咧個地比較多啲啦，比較大啲啦。咁一般嚟講，傳統認為咧升值潛力會比較高啲嘅，嗯。但係相對翻咧嗰個維修維護嘅成本咧就會高好多啦。因為你知啦，個草地又要整，係嗰間屋裏面漏水又要整，係每一件事情咧都要係自己整喎，唔同係。可以 call 落去樓下管理處林生，你幫我搞掂佢。我哋就係嗰個林生啦。所以咧 house 裏面咧，誒舒服嘅，但係咧要面對嘅問題都會多啲。嗯，冇錯嘅，係好多嘢都係澳洲好多嘢都係要自己落手落腳去做嘅。咁同香港唔同啦，香港可能打個電話搞得掂，呢度咧你打電話都搞唔掂嘅，真係要自己去 Bunnings 啊，去其他地方去買嘢，去自己搞掂佢嘅。嗯，係啊。咁至於咧 townhouse 咧，相對嚟咧就平衡咗嗰個價值同埋個空間。其實可唔可以先講解下 house 同 townhouse 有乜分別啊？哦，傳統上面咧，我哋就會有我哋一個區發展嘅時候咧，會計咗一個 master plan，咁就會計開一塊塊地，嗯咁然後咧喺塊地上面起間屋，我哋一般咧就稱呼為 house 啦。嗯咁但係隨住發展啦，隨住區嘅發展啦，咁咧有啲舊嘅屋咧就會拆咗，嗯重建可能變成2間、3間或者4間嘅，我哋就會稱呼佢 townhouse 或者 unit 啦。嗯咁所以顧名思義啦，佢相對地咧，佢個 size 咧，個地嘅 size 會細啲啦，但係咧佢哋就可以平衡到個空間同埋個價值。嗯。咁確實又係好多家庭嘅歡迎㗎，因為咁大間屋、咁大塊地，確實唔係我 manage 到㗎嘛。係。但係我可以能夠用有限嘅空間起到一個大嘅生活嘅 living area 嘅時候，咁個生活亦都可以好舒適嘅。明白。係啦。咁啊，最後就係 apartment，即係嗯公寓啦。咁公寓咧，通常係一啲已發展嘅地區，一啲發展成熟嘅地區。咁因為可以有個便利性，亦都可以比較低啲門檻住到個區嘅。例如咧，以墨爾本做例子啦，譬如 Melbourne City 嗯係好多留學生或者好多新嚟嘅年輕夫婦咧，佢哋考慮嘅地方嚟嘅。嗯因為咧，佢可以能夠好方便咁樣去落到去食嘢、買嘢，甚至乎搭車。嗯。咁所以咧，其實邊一樣啱，邊樣唔啱咧，其實冇一個絕對嘅，就要睇翻嗰個嘅生活需要。嗯。咁當然啦，過去一段日子裏面，亦都有傳統嘅智慧認為咧，apartment 呢個升值係比較慢嘅。嗯。咁如果係 budget 有限嘅話，其實聽落係咪 townhouse 性價比會比較高少少咧？誒係啦，所以要睇翻個預算啦。如果預算有限嘅時候咧，又想住喺個區裏面，townhouse 確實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。嗯。係啦，頭先咁樣我哋分析咗 house、townhouse 同 apartment 啦。咁預算分配或者會唔會有啲 hiding cost，我哋其實唔知道去點樣去養一間屋咧？呢個先至係最長遠嘅問題嚟噶嘛。係嗯，啦，可唔係啊。可以可唔可以講解下啲乜嘢隱藏嘅成本，等大家可以知道預算下嗯。未來5年、10年大約嘅 spending 要幾多度啊？
好，唔該晒你。係啦，咁好多朋友咧都覺得啊，我買到喎，OK 啦。咁但係其實買咗先至係成個故事嘅開始，嗯因為你知道養屋確實有成本噶嘛。我哋頭先提過，譬如 house 又好，townhouse 又好，甚至乎 apartment 都好，好多維修咧都係要自己去安排嘅。咁例如係屋頂漏水啊，或者係個後院要處理啊呢啲咧，呢啲都係一個隱藏嘅成本嚟嘅。嗯咁而呢啲成本嘢確實係好難到預計到。咁啊，簡單嚟講就係、年紀比較大嘅物業咧，佢哋將會遇到嘅問題咧，就可能會機會比較大啲。咁唔代表新嘅冇問題，但係新嘅時候咧，好多時候都會有保養，有啲結構嘅保養，或者一啲爐具嘅保養咧，呢啲嗯就可以咧即係作為一個 saving 一部分啦。咁簡單啲嚟講咧，綜合嚟講，我住一間屋，我要養佢嘅時候要考慮嘅咧，例如係保險啦，嗯council rate 啦，即係我哋嘅市政費啦，嗯仲有我哋嘅貸款利息，同埋咧一個水電嘅費用嘅。喺澳洲好特別嘅喎，澳洲嘅水費單咧係分為兩部分嘅。第一部分咧叫做排污費，排污費咧就係用唔用水都要俾㗎。第二部分咧先至係個 water usage。咁所以呢啲嘅成本咧都要擺落去。咁如果計埋我供樓嘅時候，咁我就要預翻每年咧大概係樓價嘅大概5至8%，嗯作為我養呢套物業嘅成本啦。嗯，咁聽落都幾多下喎，好似係。誒都唔少㗎，所以咧，我哋去買物業嘅時候，除咗買之外，都要考慮翻我養佢，我持有呢個物業嘅時候，我係咪能夠住得舒服，會唔會影響我生活質素啦？嗯，咁作為一個新移民嚟講啦，其實你覺得買一間全新嘅屋好啲啊，定係買一啲二手屋會比較好啲咧？嗯，其實咧冇一個特定嘅答案嘅。嗯新屋嘅設備咧，相對比較新啲啦，比較 contemporary 啲啦，咁保養亦都少啲嘅，同埋亦都符合咗最新嘅建築標準，無論喺隔音、保溫都會做得好啲嘅。咁二手嘅物業咧，通常都會喺啲比較成熟嘅區裏面，咁啊生活方便，咁啊要睇下冇一個絕對嘅優勢嘅，要睇下你重視究竟係生活方便啦，定係住得舒服咯。嗯所以咧買屋自住咧，唔係淨係買間屋嘅，而係買嗰個生活方式同嗰個社區，以及咧係自己未來10年嗰個穩定。因為畢竟咧物業屋或者叫自住嘅物業咧，都係講一個好長嘅規劃，嗯，所以呢個咧就要考慮清楚啦。好啊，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，我哋下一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個都幾多人問嘅問題：澳洲投資買樓其實係咪唔係好值得、好划算咧？呢個問題留翻俾我哋嘅專業 Ricky 多謝。去幫我哋解答。